有少少啊，少少擔心啊。都唔明啲人點解要咁做，係啊，好冇人性。係啊，自己小心啲咯，望住佢咯。係啊，因為你都防唔到人哋點樣做法嘅，係咪？咁呢個世界上梗有啲人唔中意狗嘅，係啊。自己睇翻住自己嘅狗咪得咯。我唔放佢嘅。留意下佢咯，啊，你唔好俾佢亂咁食嘢啊，聞嘢啊。睇實啲咯，一定拖繩咯。老鼠又會見到有嘅，你話其他啲不明嘅粉末啊嗰啲又好少見。暫時冇，係咯嚇。我唔係啲叫我啲老鼠藥咧，就我哋都成日見到有啲地方掛喺度嘅，但係佢都會喺寫明就話呢度掛老鼠藥咁樣你佢就有顯示嘅。捉呢啲應該係啊。做終身咁啦。肯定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咁樣即係虐待啲小動物或者咩性啊嘛。最近咧又多咗毒狗嘅事件發生啦，令到好多嘅狗主咧都人心惶惶。社會上面咧亦都係特別關注。頭先接受我哋訪問嘅市民咧，對於毒狗嘅事件都表示非常之憤怒，亦都俾咗好多有建設性嘅意見我哋。有啲朋友甚至乎咧就話要將個罰則提高到終身監禁添。其實咧，我哋睇落咁多嘅案件咧，毒狗、毒貓嘅個案唔係單一事件嚟嘅，亦都唔排除咧有人係模仿犯案。我希望警方嘅動物罪案警察專隊咧，可以加強喺有關嘅地點多啲巡查啦，同埋安裝閉路電視。呢一個咧係可以向社會咧釋出一個正面嘅訊息，就係我哋嘅動物咧係唔容許任何嘅殘害嘅。我哋咧一直都係好關注動物嘅權益嘅，我哋會喺議會裏面咧推動政府盡快去修訂防止殘酷對待動物條例，針對住一啲極度殘酷嘅虐待動物行為咧加重罰則，向社會咧發放一個正面嘅訊息，防止動物再被殘酷虐待。最後咧要提醒各位無鞋嘅家長，喺同佢哋散步嘅時候咧，記住綁好狗繩同埋胸帶，仲要成日睇住佢哋，避免狗狗咧去一啲有毒狗案發生嘅地方黑點。仲有最好就幫佢哋戴翻個口罩啦，唔好俾佢哋食地下任何嘅物件。如果你對於毒狗案有任何嘅意見同埋想分享嘅話，歡迎留言或者電郵俾我哋。